我一齊安穩咧，你就好。所以你唔好搞我，我都唔會搞你咧。總之大家和諧相處就 OK 啦。好啦，睇多少少咯喎，9號人物性格有咩特色咧？第一係真係以和為貴嘅，所以基本上咧，任何叫做 escalated situation 啊嗌交咧，應該都冇9號份咧，佢係第一個閃走咗嗰件事嚟嘅。所以啦，我哋成日話咧，退讓咧，9號最叻就係退讓噶啦。喺一個角度嚟講咧，唔係退讓嚟嘅喎，咁係咩啊？最緊要大家唔好拗啦。所以啦，成日大家出嚟做和事佬嗰啲咧，嗱記住，你唔係8號嗰種和事佬啊！咩叫8號和事佬啊？大家唔好嘈啦！嗰個唔係和事佬嚟嘅，嗰個只不過咧係 take 翻 control 嘅啫。佢啲一人少句，冇嘢嘅。嗱，嗰個咧就會似9號多少少嘅。第二次啦，佢長期咧都係心境平靜嘅，我就話啦，基本上呢種人咧係唔使做 meditation， 因為再次 meditation 係佢創立出嚟嘅。佢長期咧咩叫 meditation 啊？我呢個狀態原來叫做 meditation 啊！佢根本都唔知啊，因為佢個人好平和、好安詳咧，所以冇乜 ups and downs 嘅情緒嘅。嗱，再次4號係唔係好表現情緒咧？但係內在好多起伏嘅。9號咧係堅係冇乜起伏咧，同埋佢好唔中意起伏嘅。所以啦，點解有人逼佢即刻會 respond 咧？因為啦，你 interrupt 到佢平穩性咧，佢好快就想做啲嘢咧，去 restore 翻一個平靜同埋安靜嘅狀態。9號咧係堅平和地做嗰件事嘅，而好多時候啦，以前我上呢堂咧認識啲9號咧，佢有好大嘅特色，佢着衫咧係隨時都可以瞓覺嗰種衫嚟嘅，即係嗰啲咩運動褲啊唔知咩咧，總之咧而家你俾張床佢咧，佢一瞓就瞓到㗎啦。佢咧你可以話你唔係強人，你可以話佢好 hea 㗎。所以啦，如果你係稍為買名牌嘅人咧，你應該都一定唔會係9號嚟嘅，得唔得？所以自己望望咧，你今日帶咗個咩袋嚟啦喎？如果係名牌袋嘅話咧，呢個唔係9號特質咧，9號係越 hea 越好咧，根本佢唔 care。嗱，咁9號嘅人有冇難搞咧？都有佢嘅難搞喎。佢嘅絕招係咩咧？係叫做消極抵抗。即係點咧？你係咁叫佢做嘢，OK，佢又唔同你拗喎，咁即係冇件事喎。咁你再鬧佢啦，喂，做咗未啊？OK。嗱，呢個叫消極抵抗啦。佢然後咧都係一種抵抗方法嚟嘅，因為唔好記得喎，9號隔離都係8號嚟嘅喎，佢都有少少8號咧要趌翻你轉頭嘅 nature 嘅。但係咧佢又擔心咧，佢又怕事喎，佢又唔會同你兜口當面 confront 喎，咁咪成日 hea 你咯。所以啦 ，just in case 話咁9號啲人物喺邊度生存啊？你有冇諗到9號喺我哋社會多數喺邊度嘅咧？嗱，有時如果大家諗下咧。你下邊嘅保安哥哥同姐姐咧，你可能都會懷疑嘅喎，坐喺度又冇升職，唔係好悶嘅咩？佢話：哇 ，This is my dream job, man 因為係最穩定嘅嘛，大家明白做保安你唔使真係打賊㗎嘛，咁我日日都係咁喎，咁咪就係最好咯。嗱，所以啦，好多時候咧，你 relate 唔到嗰種人咧，只不過係你嘅圈子唔係嗰類型嘅人嚟嘅啫。咁我想話啦，你嘅圈子遇翻同號碼嘅人正唔正常啊？係好正常噶嘛，因為你係某一號嘅人物，你先會做翻嗰個職業噶嘛。所以咧嗱，唔會全部一樣嘅。但係 just in case 覺得明明我身邊人咧應該有唔同嘅人喎，點解好似個個都差唔多嘅咧？係因為你 day one 揀得嗰個做職業咧，其實唔係無端端咧係有個原因拉咗你過去嘅。咁所以啦，9號咧最害怕就係衝突噶啦。所以總之咧，有出咩事咧就係撲火